大家好，我係 Jenny，專門服務我哋香港人喺深圳揾適合嘅租盤同埋領盤。今期嚟到龍崗嘅永湖站，我身後咧就係3號線嘅永湖地鐵站 C 出口嚇。咁我哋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有性價比嘅一個租盤單位喎。一房嘅單位咧，呢度2000出頭就可以租到嚇，而且入邊咧係非常之新淨嘅，又係家私家電有配齊。最主要係呢一度過關咧都非常方便。我哋6樓咧就有地鐵，咁3號線咧係可以直接去到老街站嚇，我哋45分鐘過到蓮塘關口。咁如果話大家有通行嘅話，其實都可以考慮呢一度嚇，佢價錢咧非常之平，而且過關非常方便嘅。OK，咁呢一個位置咧，佢嘅商業配套都唔錯嚇。我哋6樓咧有個商場嘅，不過依家招商當中係嘅，今年內咧都會開業嘅。咁如果話現時去大商場，我哋可以選擇坐翻地鐵一個站嚟到皇崗站，咁出嚟咧係有天河商場啦，同埋榮德時代嘅商場嘅。咁如果話想去大型啲嘅商場嘅話，我哋可以搭翻地鐵2個站就去到大運站啦。咁出嚟咧係有星河 Coco Park 嘅大商場啦，同埋西武會員店嘅。咁仲有咧就係華潤運營嘅大運天地喎。咁入邊嘅配套設施咧係非常之完善㗎啦。OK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入去睇下個小區嘅情況先。我而家嚟到小區樓下嘅入門位置嚇，咁佢呢一度咧係有自己專屬嘅入戶大堂嘅，咁佢呢一度門禁咧係需要人面識別先可以入到嚟嚇。咁入邊咧佢個大堂咧相對做得都係比較大啲嘅，佢呢度咧有跳空㗎嚇，成個空間。咁入到嚟咧，佢呢度有安保24小時嘅服務，同埋呢邊咧佢都有個梳化位置嚇，咁可以喺呢一度坐下休閒下都 OK 嘅。咁佢兩邊咧都有4部 lift 下，一共咧係上到去有8部 lift 嘅。OK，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樓上去睇下單位先。嚟到樓上6樓咁睇下第一套單位，呢一套咧佢係第單間嚇37方嘅單位，入邊咧有家私家電配齊，間隔咧就一眼望穿嘅。睇下配製啦，個門咧就係用翻智能鎖嚇，我哋用密碼或者係指紋開門嘅。咁門嘅入邊呢一度咧佢就有個鞋櫃喺度，下邊呢度咧可以放啲鞋，上邊咧到時可以收翻啲日常嘅用品，中間咧可以擺啲鎖匙啊呢啲嘅。OK，咁我哋再行入嚟呢個位置，佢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字形嘅廚房嚇。呢個廚房咧，佢配咗有電磁爐同埋抽油煙機嘅，上下櫃咧都有做嚇。咁下邊呢一度咧，佢仲擺住有個洗衣機。呢個洗衣機係得翻洗衣功能，佢係冇烘乾功能㗎嚇。晾衫嘅話咧，入邊係業主配咗有晾衫架嘅。OK，我哋再睇下對落呢度咧，就係個套廁啦。呢個套廁咧，佢都有做到乾濕分離㗎嚇。入邊咧，佢係企缸位置有玻璃筒可以關住啦。呢一度咧，佢都有配咗花灑呢啲嘅，2個花灑頭。呢邊咧就係用電嘅熱水器啦。OK，座廁隔離咧都有啲格仔位置，鏡櫃都有嘅。OK，咁我再睇下廚房嘅隔離呢一度咧，佢係有個細嘅單開門嘅雪櫃嚇。呢個雪櫃咧同大家睇下，OK，非常乾淨。咁隔離中間嘅位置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客餐廳嘅位置啦。呢邊咧佢係擺住有個電視櫃同埋電視機嘅，咁平時可以睇下電視啦。呢邊咧佢就係有張茶幾同埋有張2人位嘅梳化。呢個梳化咧睇起身都係乾淨㗎嚇，同埋都係品質唔錯嘅。咁呢邊咧佢就擺住張1.5米嘅呢個床嘅，呢個床咧睇起身咧都非常舒服嚇。品質咧係睇到唔錯嘅，1.5米嘅尺寸。咁對落呢度咧，佢就係有個衣櫃啦。呢個衣櫃嘅大細咧都唔錯嚇，足夠我哋1到2個人住嘅衫褲啦。OK，咁我哋睇下入邊嘅大細啦。OK，咁樣上呢度咧可以掛啲衫啦，上邊咧都可以掛嘅。OK，咁呢個朝向咧，佢係東向下。佢呢度咧窗簾布咧都做咗兩層，而且咧佢有做啲防蚊嘅呢啲布喺度嚇。咁我哋咧唔驚有蚊走入嚟嘅。OK，朝東嘅朝向咧，佢遠處樓下咧就係地鐵啦。我哋3號線嘅永湖站。咁樓下呢一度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小區花園啦。OK，咁個小區花園面積其實都 OK 㗎嚇，下邊咧有啲玩樂嘅空間。OK， 遠處咧可以見到啲山景嘅，相對係比較開揚㗎嚇。OK，咁呢個單位咧，佢嘅租金咧係比較平啲嘅，呢個租金咧可以租到2100蚊嘅。物業管理費同埋水電費咧就我哋租客自己承擔㗎啦。OK，咁我哋再去睇下其他啲單位先。
嚟到樓上14樓，咁睇下呢個單位咧，佢係有家私家電配齊嘅嚇，大單間嘅，一眼望穿嘅間隔啦。入門呢一度咧，佢係有個凹位，不過咧冇做鞋櫃嚇，留翻個哭嘅凹位喺度嘅。咁我門嘅配置咧就係用翻智能或者密碼或者指紋開門嘅。咁入到嚟咧有個開放式嘅一字型廚房。配咗有上下櫃、抽油煙機同埋電磁爐。咁呢邊咧佢仲有個洗衣機嚇，呢個洗衣機咧佢係冇帶控工功能嘅。呢一套咧如果晾衫，業主咧喺呢個位置咧佢就做咗有晾衫架嘅。OK， 咁睇下套廁嘅空間，呢一度入嚟咧個套廁空間大細咧 OK 㗎嚇，入到嚟咧有做到乾濕分離啦。OK， 花灑都有嘅，用電嘅電熱水器，咁座廁、洗手池同埋鏡櫃。OK， 咁再睇下內廊空間啦。呢一度咧，佢係擺住有個未用過、未拆封嘅一扇門嘅雪櫃嚇。咁呢個雪櫃咧，相對都係大啲嘅。入到嚟咧，佢啲家私其實都未拆封嚇。呢一度咧有張凳嘅。OK， 咁對落呢度咧，佢就有個2人位嘅 sofa 喺度。咁仲有張米半嘅呢個床嚇，呢個床咧佢都未拆封嘅，睇起身好舒服喎，品質唔錯，有做到3面落床嚇。隔離個位置咧仲有擺咗個長頭櫃嘅。咁呢邊咧佢就有個3扇門嘅呢個衣櫃。咁呢個衣櫃大細咧其實都足夠1到2個人住嘅呢個空間嚇。我就睇下內籠嘅情況啦。OK，呢邊咧到時可以擺啲摺疊嘅衫褲，咁呢邊咧到時就可以掛起衫啲衫褲啦。OK。唔錯嘅，我哋再睇下呢邊嘅朝向咧，佢就係東向嚇。呢一度係綠地玻璃窗，有配咗有窗簾嘅。上邊呢個架仔咧就係晾衫嘅地方啦。咁東向咧，其實光線同埋啲風咧係都唔錯㗎嚇，晾衫咧係可以乾到嘅。望出去嘅景觀咧，樓下就係地鐵啦。咁遠處咧可以見到有啲山景㗎嚇，所以相對咧係虛陽嘅。如果話驚地鐵嘈嘅話，呢個窗咧關咗就唔會有聲㗎啦嚇。OK， 咁咧同大家報下呢個單位咧，佢嘅積數係37方嚇，咁租金咧係租到2200蚊嘅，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就係我哋租客自己承擔嚇。OK， 再嚟到高區34樓，咁睇下呢套單位咧，佢係比較特別啲㗎嚇。OK， 咁首先睇下個間隔咧，其實一樣，大細咧都一樣，只不過配置唔同嚇。入門呢一度咧，佢都係有個鞋櫃喺度嘅，上下櫃。OK， 儲物空間做得比較充足啲嚇。咁入門咧，佢嘅門咧都係用翻密碼或者係指紋開門㗎嚇。咁入到嚟咧，佢都有個開放式嘅廚房喺度嘅，配咗電磁爐啦、抽油煙機、上下櫃、星盤啦，同埋呢一度咧有個洗衣機嚇，一樣咧係冇帶控乾功能嘅。OK， 咁啊睇下對落呢一度咧就係套廁啦。呢個套廁嘅配置咧都一樣嘅，佢咧有洗手池、鏡櫃、熱水器啦，同埋有乾濕分離嘅企缸位置。OK， 咁再睇下內廊啦。佢呢一度入邊咧，佢其實係家私做得比較靚啲㗎嚇。呢一度咧，佢有配咗個單開門嘅雪櫃，我哋都睇下先。OK， 未用過嘅呢一套佢都未出租過嚇。OK， 咁呢一度咧，佢就做咗好多嘅呢個加裝啦。咁佢嘅間隔有少少唔同嘅。呢邊咧，佢係個衣櫃嚟㗎嚇。呢一度咧有3扇門嘅衣櫃喺度嘅。咁都打開嚟睇下。衣櫃咧做得比較大啲嚇，而且品質唔錯嘅。呢度咧佢就係用做書台或者係做化妝台都 OK 嚇。上邊咧都有足夠嘅儲物空間。咁呢度咧其實佢就將個床咧就抬高咗，做個榻榻米咁樣嘅設計。咁依家暫時係冇擺到有長電嘅嚇，到時咧可以嗌業主去補翻個床墊嘅。咁對落呢度咧佢仲有個電視機喎，咁啊可以瞓喺牆嗰度睇住個電視機。OK。呢邊咧，佢仲有個細細地嘅歷史電視櫃嘅感覺。OK， 咁成間屋嘅感覺咧係比較特別啲㗎嚇。佢都有空調啦，有燈光嘅。呢個朝向咧，佢係西向下，所以可能夏天會比較熱啲啲喎。呢一度咧，佢有窗簾嘅。OK， 咁望出去呢一度咧，我唔企上去睇啦。呢一度望出去佢係非常虛陽嘅，綠油油地，佢係望翻啲山景為主㗎嚇。OK。咁呢套單位咧，佢租金會貴啲㗎嚇。呢套咧租金要租到2800蚊嘅呢個租金嚟嘅。咁物業管理費同埋水電費咧，都係我哋租客自己承擔㗎嚇。OK，咁啊睇晒單位，我哋落去做下總結，同大家睇下。
我而家就喺4樓嘅空中花園位置下，咁同大家睇下呢個空中花園嘅情況啦。佢咧其實呢一度咧係3棟樓連埋起身嘅一個空中平台，佢咧係長條式嘅公園嚇。樓下咧有好多嘅呢個草坪，如果我哋有愛寵人士咧，都可以話將寵物帶落嚟去行下都係唔錯嘅。咁同埋佢入邊咧，佢都配咗有啲健身器材嚇。我見到咧係有乒乓球場啦，同埋啲兒童玩嘅呢啲簡單嘅健身器材，同埋帶人運動健身嘅器材嚇。總體嚟講咧，對於公寓嚟講，呢一度有啲休閒空間，總體都非常唔錯。而且佢嘅安保服務咧都做得非常好，出入咧都有門禁，而且有保安24小時安保，咁安全感咧都十足嘅。咁最主要係話我哋今日睇呢個租盤咧，佢非常之有性價比嚇。我個人咧係最中意2100蚊嘅呢個第一套嘅租房嚇，入邊咧佢嘅家私家電有配齊啦，而且品質係非常唔錯，最主要係仲有電視可以睇喎。OK， 咁呢一度佢嘅返關口嘅交通咧都好方便，6樓咧就係3號線嘅永湖站，咁我哋鐵出行咧非常方便嘅，去羅湖關口咧就45分鐘嘅車程。咁如果話想去蓮塘關啦，建議係可以打車過去嚇，都係30蚊嘅車飛，35分鐘可以去到嘅。咁如果話商業配套啦，樓下嘅商業咧今年已經喺招商當中嚇，預計今年內咧就會開業嘅。現時咧我哋可以搭翻地鐵1到2個站咧，有天河商場啦、星河 Co-op、西茂會員店同埋大運天地啊呢啲大大細細嘅商場可以逛翻嘅。總體嚟講咧，我認為呢一度咧性價比非常之高嘅。OK， 咁我哋今期嘅呢個租盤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覺得有興趣想過嚟睇樓，屏幕上方咧就有我嘅聯絡方式，添加我嘅微信或者係 WhatsApp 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都 OK 㗎嚇。咁如果你想了解其他地方嘅租盤，都可以聯絡我嘅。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